帶大家睇一睇我哋華發又一城呢個118平方嘅4房單位嘅裝修，好，一齊睇下。咁呢個戶型呢，就係118平方嘅4房單位啦。一入戶呢度呢，就做咗一個鞋櫃嘅一個設計嘅啊。嗱，呢個係一個鞋櫃嘅設計。嗱，呢邊咧就攞咗間房嚟做玩具房嘅，因為住得人唔多啊，所以就唔需要全部做睡房啦。咁再睇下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公衞嘅位置，然之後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嘅，可以睇到非常之粉，就知道係一個女仔啦。嗱，咁依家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呢度咧係客廳同埋飯廳嘅空間啦。咁我哋呢個風格咧就做咗一個原木風嘅一個風格嘅，咁可以睇到呢個地櫃咧就係做咗一個木色嘅，然之後電視牆咧就係一個白色嘅，呢個框嘅話咧就係攞嚟掛電視㗎啦，咁樣。呢邊嘅陽台咧就打通咗，都係做咗一個弧形嘅設計啦。咁呢個陽台做咗組櫃咧，就係一個烘乾機同埋一個洗衣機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咁樣啦。依家可以睇到嘅一個餐廳嘅空間咧，就係一張簡單嘅木色嘅餐台。咁然之後做咗一個餐邊櫃，都係木色加白色嘅一個設計嘅。呢邊咧係一個小陽台，一樣都係做咗個弧形嘅設計，做收納櫃喺呢度嘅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風窗嘅處理啦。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嘅話咧就空間咧就唔係算好大嘅，但係咧就該有嘅都有，洗碗機啊，同埋一個洗菜盤啊，同埋一個煮食爐、拉籃呢啲全部都係應有盡有嘅。嗱，咁呢邊咧個通道咧都係做咗一個拱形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就比較簡單啲啦。呢邊係做咗一組衣櫃，呢度咧做咗2眼吊燈嘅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梳妝台嘅位置，咁主人咧就可以喺呢度梳妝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比較闊嘅，我哋可以睇到一個浴室櫃、馬桶同埋一個沖涼位，佢個空間都係比較闊嘅。所以呢度咧就做咗2趟嘅一個推拉門。呢邊呢間房咧就比較細間啲，就做咗一個書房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呢度咧係啲書櫃啦，呢度係一組儲物櫃，呢個係一個書台咁樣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